呢8個漏財嘅習慣，你一定要改過嚟。第一個呢，就係亂吐口水，走到邊度吐到邊度，財神爺都俾你吐走啦。第二個就係摁腳。古人咧就話人搖福薄，樹搖業落，所以千祈唔可以食飯或者你做緊嘢嘅時間習慣性咁去搖頭晃腦同埋摁腳啊！你越係摁腳，財運就越係冇噶啦。第三個就唔好食飯嘅時間咧發出吧吱吧吱咁嘅聲音，即係唔好一邊食飯一邊喺度講電話。第四個就係嘆氣。所謂運啊，佢就係一個氣嘅運作，佢就係一個氣嘅運作規律。你把氣都送咗出去啦，你度唉聲嘆氣嘅時間吸翻嚟嘅就係你負面嘅信息。第五個就係愁眉苦臉。如果換係你願唔願每天咧都睇到個苦瓜乾？你一定唔願意啦，係咪？第六個就係唔換衫，你件衫啊都臭到成浸咪噏咗出嚟啦，啲人都唔敢瞅近你啦，何況財神爺。第七個就係你啲頭髮已經出晒油打晒餅啦，啲頭皮都滿天飛，邊個敢靠近你啊？第八就係唔講衛生，屋企咧污糟邋遢，你話你嘅貴人同埋財神爺邊個會願意去你屋企啊？所以我剛剛講嗰幾點咧，都係一啲唔禮貌而且會漏財嘅行為。如果話你能夠咧將呢幾點改正過來咧，咁你接下嚟嘅財運就會慢慢好噶啦。